冇過濾嘅冰有陣怪味，仲有啲消毒水味。有雜質嘅冰咧係會降低咗冰嘅熔點，溶都會快啲嘅。呢杯咧有啲澀啊，仲有陣金屬味，連啲茶都混濁好多啊。呢杯咖啡好酸啊，勁乸喉，仲有啲土腥味添。正常米咯，硬少少，有啲水喉味。你睇下洗米嗰時啲水仲好混濁添啊！呢杯咧係過濾水整嘅冰，連嗰啲臭味咧都冇晒噶啦，因為冇雜質咧，所以溶得咧都會冇咁快。呢杯咧保留咗茶葉嘅原香，連回甘咧都明顯好多，仲滑好多添。呢杯咧就平衡好多啦，果酸又明亮哦，滑身，後調咧仲有個朱古力味添。咦？呢碗甜好多 ，Q 彈好多喎，你睇啲米粒仲好分明喎。Nice。唔好問我點解，我解釋咁多你都唔會聽，你都覺得我 sell 嘢噶啦。你知最後個結果就得啦。唔信返屋企試下，好水咧係會直接影響到一粒冰、一杯茶，甚至乎咧食物嘅味道。關注正能量，正水好拍檔。